你係咪細個已經聽？係啊，絕對係細個嘅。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AB Music Live。今日咧就迎嚟咗我哋一個非常之熟悉嘅嘉賓啊，糖妹。Hello，大家Hello，即係都仲係好阿妹嘅，即係好強嘅掌聲位。係啊。咁其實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下咧，就點解你叫糖妹咧？糖妹係因為咧除咗因為當年堂兄妹組合，我一個堂兄一個堂妹之外咧，其實最原因嘅原因就係因為咧，我嘅英文名係叫 Candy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同堂兄喺度諗個名嘅時候咧，咁嗰陣時啲 band 興英文名噶嘛，我哋覺得要反其道而行，你叫 Candy 咁，不如叫堂兄妹啦，就係咁樣。然之後第時個 fans club 咧就叫做堂妹咁樣，好似個酒樓名咁樣，即係我哋專諗啲咁嘅古靈精怪咁嘅嘢啦，係啦。呢個名都幾啱你嘅成個形象啦。係啦，就點知就成為咗我哋出道嘅一個契機，因為嗰陣時喺旺角一個商場嘅唱歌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其實我哋係未有公司嘅，仲係我哋係唱下，我哋老細就見到我哋啦，咁就睇住我哋喺度，都開始有啲 fans 喎，咁開始又會唱自己嘅歌嘅，咁先至慢慢接觸到原來係真係可以簽約嘅呢兩個僆仔僆妹咁樣咯。證明呢個實力在線咧，即係同埋咧係樣又靚，聲又甜，咁冇辦法嘅喎，冇得唔簽嘅喎。呢啲10幾年前好強嚟嘅樣，係咯。咁同埋當時其實我知道你嘅歌啊，睇到你嘅演出啊，咁我覺得你笑得好甜。哦，係，我幾想講話，你係咪細個已經聽？係啊，絕對係細個嘅。我覺得你笑得好甜，咁咧即係你嘅笑容係好招牌嘅。其實我覺得都咁，所以你笑得好甜，所以叫做糖妹。我一直都係咁覺得嘅。最近都好流行嘅一隻歌啦，叫做《神愛世人》啦。咁其實點解你會揀呢隻歌咧？我因為呢首歌係林宥嘉嘅叫做係第2首寫嘅廣東歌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每一個歌手去寫一啲 melody 咧，一定係即係每一期係會有一啲好集合咗佢哋嗰一期嘅感覺啊，或者係 idea 而寫出嚟嘅一首歌。咁我覺得當年壞與更壞係一件事啦，係嗰陣時嘅林宥嘉啦。呢一個係神愛世人係呢一刻嘅呢一個林宥嘉嘅歌咯。咁同埋我覺得小巧好耐冇見佢出歌，然之後一出就出一首好好聽、好適合佢而家呢一個時間去演繹嘅一首歌，咁所以就我都好中意咯。咁呢隻歌佢咁火係有佢嘅原因嘅，係嘅，係啊。希望今日呢個我覺得係 rock 少少啦，後面啊，係啊 rock 少少嘅版本可能希望帶嚟啲新意啦，喺 cover 界，非常係啊，非常好聽，非常好聽，多謝。